至適應香港嗰個文化啦。咁開始都習慣咗煲湯啦。咁所以我哋四川啲人咧都開始會食呢啲嘢咯。咁花膠咧就幫你增加嗰個膠原同埋膠原個補充啦，膠原蛋白補充啦。同埋你話喂想治咳啊、治夜尿嘅，咪沙蟲乾咯，係啦。咁你話想理下氣嘅、化痰止咳嘅，陳皮都幫到手噶嘛，煲湯蒸魚都可以揾佢幫手。咁你想排走身體裏面唔要嘅嘢嘅話，咁啊食海參北海道刺身都幾好嘅，咁咪食咯。咁煲湯你想甜啲嘅，咁咪攞個螺頭咯，都係幫到手。咁平時有啲頭暈啊、頭風啊、頭痛嘅，咪天麻黃芪咯。你想清熱潤肺嘅，甚至乎補血益氣嘅，咪椰子雞湯咯。咁你話平時有兩聲咳嘅，化痰止咳嘅，咪虎乳川貝咯。咁清熱退濕嘅，咪五子毛肚咯。咁就係呢5款。